我好似冇同大家分享過啲運動衫，即係如果我去做瑜伽咧，我係好喜歡一個牌子。呢個牌子如果大家有 inbox 問過我咧，應該都俾我就指你去買呢間嘅衫㗎，就係 Lona Jane Sport Bra 細件，即係細嘅 top 咁樣嘅。咁咧同埋佢哋 yoga pants 或者係普通你哋嘅即係咯 tight pants。我覺得啲質素好好呢個牌子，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去睇下啦。咁呢個 moment 我換咗衫先。update 下大家，我上個禮拜去咗 Green Common 咧，咁係一個 VIP 佢哋 VIP event 嚟嘅，咁咧就講關於呢一個東西。咁其實呢個咧係一個 saliva collection kit， 咁支盒嘢用嚟收集大家嘅唾液樣本嘅。咁佢用嚟做乜嘢咧？咁其實咧其實坊間有好多唔同嘅一啲diet 啦，咁咧實會話邊個話俾你聽咁樣食係好健康啊，邊個話俾你聽咁樣食好健康啊咁樣嘅。咁咧其實咧大家都可能唔知其實自己食啲乜嘢會對自己嘅健康真係有幫助咁樣啦。咁呢個 kit 嘅用意咧就係佢可以話到俾你聽，即係就住你嘅 DNA， 因為佢 collect 咗你嗰啲口水樣本之後咧，佢會幫你做分析，咁咧就有幾個唔同嘅食物和營養基因指標，大概咧有幾個唔同嘅範疇啦。呢度咁咧都比較 technical， 我唔喺度講太多，我驚大家悶死。咁啱其實呢個 kit basically 就係幫你收集咗啲唾液，然之後咧你寄翻俾佢哋出呢個 kit 嘅呢間公司咧，咁就幫你做分析嘅。咁啦，咁我覺得幾得意嘅。咁不如而家呢個 moment 同大家一齊試一試啊！咁啦，咁樣打開咗啦，褪咗佢出嚟啦。咁咧，佢係入邊咧有幾樣嘢嘅。咁有一啲 basic 嘅說明書啦，有中英文，然之後一啲簡介咁樣啦。咁咧佢入邊咧打開，佢係有兩個信封㗎呢度。咁有一個咧係有一支棒棒喺入邊嘅，有一個咧就係一個收集樣本嘅袋啊，同埋一啲寄信封，因為佢幫你收翻去佢個 lab 嗰度嘅時候，佢係會用信封，咁佢有另外一個袋就裝住呢啲嘢啦。呢一個入邊咧就有一個咁樣嘅東西嘅，咁我陣間同大家一齊用下。咁其實個盒上面咧，佢呢度有個曲㗎，咁咧就要 activate 咗你呢個唾液樣本嘅呢個 test strip 先，因為佢個曲咧同呢個係一樣嘅，咁就定咗呢個樣本同你 online 嗰個 account 係 link 埋一齊咧，佢先至可以幫你做分析，然之後 send 翻個 report 俾你睇嘅。咁呢個係嗰個曲嘅用意啦。咁你要上網先register 咗，然之後咧就 activate 翻呢個 sample。我哋而家不如試下。其實咧我已經上網 register 咗，但係我就未 activate 佢呢一支嘢。咁我而家先入咗個曲先。就打翻嗰個 number 啦。咁你上網完成咗所有程序咧，佢就會話俾你聽咧，你個 kit 咧 activate 咗㗎啦。下一個步驟咧就係打開呢一支嘢啦，同大家睇下係咩樣。咁啦，呢一邊咧其實佢就呢邊有個棉頭，另一邊咧呢度有啲藥水咁樣嘅。咁啦，咁咧你要做啲咩咧？記住做呢個 test 之前咧，就40分鐘內唔好食嘢。咁我都已經食咗個 lunch 好耐啦，食個 brunch 嘅話食咗好耐啦。咁咧做法就係你將呢支棒棒懟入去你嗰個口腔內側，就上下擦10下。跟住就到第二邊啦。咁咧務求你
兩邊都揩到佢濕晒為止啦。然之後咧，你就擰開上面呢個嘢，記住之後唔好掂到佢咯喎。咁啊，擰開佢之後咧，就調轉咧，將呢個嘢咧吸落去下邊。擰實咗之後咧，嗰啲藥水咧就會沾濕咗呢個面棒啊，咁你就熬一熬佢，即係總之浸晒落去啦，令到個支面棒濕晒啦，咁就 O K 啦。咁呢個時候呢支嘢點做咧？佢咧呢度咧就要打開第二個信封啦。呢個信封咧就有3樣嘢嘅，入邊咧就有個順豐速遞嗰張紙，有順豐速遞嘅袋，同埋咧有一個佢哋嘅呢個叫咩 Seaman bag 嘅，咁你將呢支 test strip 咧擺翻落去個袋入邊。好緊張啊！唔知我報告出到嚟會有啲咩特別嘅取向咧？唔知話啲咩資料俾我聽，我啱食啲咩，唔啱食啲咩。我諗希望我同我而家嘅生活習慣差唔多啦嚇。將呢個嘢擺翻落個盒度，呢度有個 3M 嘅燒盤呢度，即係佢係可以封翻個盒嘅。我諗我應該要擺翻佢入去，應該係。咁但係咧，大家就將你個支管咧連埋個盒就封咗佢啦。係咯，佢呢度有條雙面膠紙，咁你就搣開佢。盒完成，咁呢個就寄翻順豐速遞啦。我就 schedule 咗下個禮拜1，同埋呢度咧已經係 prepay 咗嗰個 courier 嘅錢啦，咁大家應該都唔使煩噶啦。基本上咧個 kit 後邊呢度係會話到俾你聽，佢個 report 俾翻你咧係會有啲乜嘢嘅 insight 俾到你啦，咁都幾得意噶。咁同埋咧。最尾咧，其實俾咗個 report 你之後咧，我聽嗰度嘅 staff 講咧，佢就話會有翻一個30分鐘嘅 consultation by phone 嘅 consultation， 即係會真係有個人同你去睇你嘅 report， 解釋翻俾你聽你嘅飲食方案應該係點。咁我覺得都幾得意嘅。咁如果係嘅話，咁我今次就做咗個 test， 遲啲再 update大家。甜紙仔。蜜棗，啲蜜棗有核嘅噃。蜜棗先要掹咗粒核出嚟，見到嘛？粒核拎出嚟之後咧，呢啲咧瘋狂花生醬。就飲花生醬嚟食，如果大家未試過咁食，真係要試下，好好味。咁我哋早少少開始啦。冇手霜嚟，我哋嘅。手撳翻喺
雜錦蔬菜盤，2人份量。上面有啲咩啊？呢個應該係牛腩，啲人話好味嘅喎。咁素丸，個份量都幾好。師傅粥啊 ，my favourite。好食啊！幾多？個湯底幾好啊！個肉絲，我覺得頭先啲丸都幾好味，同埋好多菜其實好健康。丸係有啲嗰啲蝦我唔中意，嗰啲蝦好似魚片、魚蛋嘅質地，再爽啲。咁即好似大菜糕熱嘅大菜糕嗰位。睇下湯底係幾好喎，真係天寒地凍，幾啱。同埋雜菜咯，一定要睇睇喎，全部都好重檔嘅菜。哦，係啊，茼蒿啊，皇帝菜同埋有菠菜。係啦。我哋on my way 翻屋企。咁今日嘅 vlog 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想問，就喺呢個 video 下面留言講我知啦。咁係咯，今日翻去差唔多，下個禮拜3或者禮拜6再見，拜拜。